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Ken 啊，係啦，可能睇唔出我係阿 Ken 啊，係啦，我係真係阿 Ken 啊，係啦，好晒啊，所以我喺度咧，即係唔介意咁樣同大家打招呼啦，係啦，咁我今日咧嚟咗瑞士啊，咁啊唔好以為我嚟瑞士咁變態都要做直播，係放假嘅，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咧所同你哋嘅分享嘢咧就唔好即係同工作太多關係啦，不過咁樣嘅，我又即係始終忍唔住啦，都將我自己嘅即係你哋上堂嘅心態啦。去融合做啲分享俾大家啦，因為咧點解咁講咧？好多同學仔咧都係講緊即係成人學習啊嘛，成人學習咧其實已經係即係閒閒地。如果你話好似阿 Ken 40歲咧，要脱離咗40幾歲再學翻嘢咧，你都已經係有成30年冇再學習噶咯喎，係咪先？咁學習有啲咩心態要喚醒翻大家咧？嗱，我今日都去學滑雪嘅，我自己咧都係想去到呢一層，你見到呢一層咧好高嗰層咧。去玩到滑雪嘅，哇！咁你搭咗飛機14個鐘頭，冇理由自己少少 achievement 咁高都做唔到㗎，或者係都搞唔掂㗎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我有少少同你分享啦。阿 Ken 我自己咧真係唔係好識得滑雪嘅，等同於你哋都唔係好識得做網購創業一樣啦。咁我自己咧喺網購創業嗰邊咧，不斷其實上堂都講嘅，你想去到呢一個高峰咧，除咗你話要不斷學習之外咧，有咩辦法去到呢度咧？嗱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你有目標咧，你要明白一個銀仔好似有兩面咁樣，目標障礙，目標障礙，去到咁高，我講係 level 3啦嚇嘅障礙係乜嘢咧？就係你作為 beginner 唔可能係一步登天去到呢一度嘅。OK，嗱，今次係阿 Ken 咧5年之內第2次嚟呢個瑞士呢個去滑雪啦。我諗我第一次嚟呢度咧，即係齋睇嘅啫。唔可能話去得到去玩啊！咁但係今次咧，我自己可能由一個 beginner 開始去到 mid level 啦，即係第2個 level 啦，去到呢度嘅目標或者個障礙咧，我就會覺得係清晰啲啦。嗱，所以上堂咧，其實有去到呢度嘅目標或者個障礙咧，我就會覺得係清晰啲。嗰樣嘢你哋一定要明白嘅，你要清晰自己係乜嘢目標，但係就唔好一步登天。係啦，你去翻呢個位先啦。嗱，你見到一個 trip 咧，係啦，一個隧道咧。就係我哋所講嗰啲 beginner 啦嚇，我太太就係即係成個 trip 咧都係喺度玩嘅啫。OK，咁佢好清楚自己定位咧。今次嚟瑞士咁遠，都只不過可以係做到 beginner 就算數啦。OK，咁所以咧目標咧唔係諗住 set 得越大越好㗎。OK，按部就班，你反而將你嘅目標咧去到咁高咧，揾翻3個 level 先，由 level 1開始逐步做。嗱，咁你話講翻網購咧，或者做直播咧？最重要係乜嘢咧？我覺得嗱，我覺得做 AI 網店咧，最重要你有一啲 IT 嘅知識。嗱，一定係講緊啲上架啦，講緊製造內容啦，講緊大數據啦，賣廣告呢幾個步驟嘅。OK，咁如果你話你係做直播咧，我覺得你嘅魅力行銷係最緊要嘅。OK，咁所以你就係呢兩樣嘢行翻自己 level 1先。OK，好啦，頭先都講過，第2個分享乜嘢咧？就係你目標越大。你嘅雙銀面，即係你嘅正反面啊，好似一個 coin have two face 咁樣咧 ，coin have two face 咧，你想有呢個咁大目標，你嘅障礙一定亦都好大嘅，一定好大嘅。OK，咁我今次嘅障礙去到咁大咧，就係我要練習好多次啦。我喺香港都做好多體能先可以應付得到啦，諸如此類，仲或者擺好多時間上 YouTube 睇下點樣去到呢一度啦。OK， 伴隨住你嘅目標一定要有障礙嘅，所以你嘅目標越細咧。其實你障礙就相對會細啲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少少心得啦。上幾次我都係玩緊係嗰個位，即係嗰個 trip 係 beginner 嗰個位嘅。OK， 今次去到 level 2啦，就係可能去到你哋而家見得到有啲人上落嚟個位度啦。OK，咁我咧其實都係咧個障礙咧，發覺咧要點樣將佢咧越少越好，即係由目標1去到目標2。OK， 我做到啦，我唔急住去目標3先。我要喺目標2咧，將我嘅障礙減到最少，即係隻腳又唔痛，又唔會撲親，先至去 level 3嘅。OK， 嗱，咁呢樣嘢同大家去學習咧，或者你坊間你見到學習嘅課程有啲唔同嘅。佢哋會好多時候叫你一步就要去到好高，伴隨你嘅障礙咧，就係只不過你唔夠恆心，所以你去唔到。其實唔係嘅，學習一定要分3個 level， 揾翻自己目標1先。好啦，由目標1去到目標2咧。你一定要搞清楚目標1已經要完全將你嘅障礙減到0，你先去目標2。同樣地，你去目標2咧，亦都要將你嘅障礙減到0，你先去目標3。如果唔係
喺 level 1、2你各自嘅障礙都未搞掂咧，你去到 level 3咧，你絕對好痛苦嘅，好冇？嗱，我自己都係去到旅行嗰邊咧，都好掛住大家，將我自己學習嘅分享咧話俾你哋聽。雖然阿 Ken 而家咧就喺網購嗰邊咧，就唔係叫 BB 班，我已經可能去到 level 3嘅啦，已經真係喺網購嗰邊。但係我同你哋一樣，學習喺我嘅人生涯裏面咧，係只會繼續越嚟越多嘅啫。尤其是我而家中年，又要面對 AI 嘅挑戰，又要面對以後未來可能我要將我網購定位係賣俾後生仔，唔再賣俾我哋啲老人家啦，係咪？我嘅障礙其實都好多嘅喎，我都係需要繼續學習。我繼續學習，亦都係會將我學習嘅經驗話俾你聽，希望大家一齊學習，大家一齊進步，好唔好？應承我都去想你哋進步，你都一齊去進步，好唔好？加油！